咁而家又係去呢個嘅食早餐嘅時候，貓貓好尋日咧就同呢個嘅 tour guide 聯絡啦，佢話今日咧就去嘅地方咧原來閂門喎，咁叫我咧轉日期，咁唯有聽日先去老虎狩獵之旅啦，同埋呢個嘅石窟啦。咁我就問佢，咦，我仲有其他想去嘅地方喎，可唔可以整個 half day tour 啊？突然間6點半嘅時候，咁我就話可以。佢就話可以，咁所以呢，一陣間呢就9點鐘有人嚟接我呢，就去一個嘅 half day tour。咁啊，去嘅地方比較分散，咁可以一次過去晒啦。一陣間仲會入貧民窟裡面去睇啦，咁樣，咁就期待一下。不過而家呢，要去返 Madras Cafe 食早餐。咁嗰個嘅德國女仔呢，其實佢建議我呢可以試下佢嘅 filter coffee。咁就而家去試下啦！印度啲烏鴉同英國啲烏鴉一樣咁大隻。朝頭早未到8點嘅時候，其實好舒服。呢個時候出門呢，就其實唔使話點樣帶遮啊咁樣。喂，早晨啦！咁呢就坐咗喺呢個嘅 Madras Cafe 裏面啦，回頭率係超高。因為咧，全餐廳全部都係印度人，一個西方遊客都冇啦。咁仲要咧係得我一個女仔啦，黃皮膚啦、黑頭髮啦、亞洲人面孔咧，個個望住我啦。咁唔緊要嘅，都係一個好嘅體驗嚟。咁嗌咗個洋葱奄列，再加一個嘅 filtered coffee， 就係印度女孩子建議我試下呢個嘅咖啡。咁食完咖啡咧就飲完食完早餐啦，咁就會翻去 hostel 嗰度執一執嘢，咁就開始我呢個嘅 half day private tour。咁咧呢個蛋餅啊，佢有啲番茄啦、洋葱啦，咁跟住咧就係落咗啲薑黃啦，連埋一啲麵粉咧加埋落去煎。我諗佢哋唔係好習慣香港式嗰啲咧就咁煎蛋，佢所謂嘅奄列咧其實係落麵糊去整咯，咁就可以咧夾一啲嘅衣汁啦，同埋佢哋印度嘅 sauce 咧去點嚟食，跟住青瓜醬好清新，又唔同我尋日食嗰個醬，差唔多顏色但係唔同醬。其實都飽肚。尋日我食完嗰個咁嘅朝頭早嗰塊類似煎餅物體，我到夜晚仲飽緊，真係好食。所謂嘅滴漏咖啡冇乜特別，好似啲雀巢咖啡輕軟咗啊，真係唔錯。食完之後個人醒啲，要快啲食，因為咧就嚟9點咧，個司機會喺 hostel 度等我出發去呢個嘅 half day tour。哇！呢一餐真係抵食，雖然我真係食唔晒，但係咁多嘢，咖啡加個餅，14個半港幣。好，呢幾日我諗我都會變成呢個飯堂啊！呢間餐廳。而家係上班高峰時間，咁個 tour 咧就帶咗我入嚟呢個嘅火車站裏面睇一睇。咁導遊話咧14至18咧係 express 嚟嘅，即係話係長途列車。咁原來好大呢度，尋日都冇行過嚟呢一部分。咁而家應該係去緊14至18號月台，咁就完全兩個世界。靚好多啊！呢一度安靜好多。頭先嗰度就應該係 local。其實呢度都有啲女性嘅等候室。前面個小哥就今日帶我周圍行嘅導遊啦。我有男士嘅候機室啊，唔係後等候室。好，而家導遊小哥就同我買緊火車飛。應該去一個最近嘅車站，我靠佢啦，去唔去到嘅話，咁跟住就要掃個 QR code。
後就應該落煙到嘅。咁就買到啦。咁呢張就係飛。咁我哋坐二等，咁就去一個火車站，我都唔知叫咩名嘅火車站。咁而家跟緊小哥咧，就上呢啲嘅當地嘅 local 嘅火車。咁因為兩個站啦。This train is Yeah. a slow train. It will stop in every station. OK。咁佢兩個站就可以坐到。After here, Yeah. I will do the first. OK。It won't stop in every station. OK。It takes 2 to 3 difference. 哦。They have a particular stops. 咁而家坐咗入嚟架火車啦，咁坐火車嘅二等廂，咁對面有一架車就逼晒人啦，車門都閂唔到。咁呢個就係火車嘅車廂，咁就遲啲會開車啦。見到對面係逼滿晒人啦，啱啱入站，因為而家係呢個嘅返工高峰期，未埋到站啲人已經出門口。咁佢哋就算有門咧，火車開咧，佢哋有門火車開起都唔閂門，咁就係咁噶啦，成架火車一路行緊。咁而家導遊小哥咧帶咗我嚟呢個 Bykula 嘅站，咁而家要出去。咁啱啱喺架火車度，其實有啲盲人去行乞啦。咁而家我哋喺月台1啦 ，Platform Number 1啦。咁而家咧就要去對面嗰邊咧，就 Platform Number 2。咁而家咧經過條橋咧，就去第二個月台 Platform Number 2。火車咧有 ladies coach 嘅，咁就係貨女性嘅車廂啦。咁而家咧就要坐翻回頭車去翻個火車站，中央車站。火車嚟緊啦，咁啲人咧就衝晒出嚟，諗住咧上火車。哇，超逼啊！感受下先。好啊，逼下火車先。我想講咧，火車就可以逼嘅，因為我而家咧身處一個男人堆當中，咁咧就好恐怖嘅成件事，我就逼咗咧喺呢個嘅車廂內部。全部都係男人，咁跟住咧，我好好咧，就喺呢個嘅背囊擺喺前邊，冇人搞到我。背後咧係啲鐵欄嚟，咁咧我俾你望下，全部都係咁。擦鞋㗎火車站。咁導遊小哥呢話佢哋一日可以賺5000蚊盧比，即係大概500蚊港幣。呢個又係第二部分嘅火車站內部，呢個就係買飛嘅地方。呢個其實係正門嚟嘅，咁行出去呢，就係咁。There was a terrorist attack happened in 2008. Madam? 咁呢個火車站呢，係一座殖民式建築呢有嘅綜合建築物嚟嘅。咁佢有維多利亞式啦、印度啦、伊斯蘭啦、
咁你見到呢個雕刻呢，係啲柱度啦，或者係啲圓頂啊、啲尖塔呢，嗰啲彩繪玻璃呢，乜都有嘅。咁你見到呢啲塔裡面呢，嗰個底座呢，係有孔雀啊、馬騮啊、獅子啊、蛇啊咁樣，都係一啲喺哥德式建築上面出現嘅獸類咯。咁門口呢係有獅子啦，同埋老虎嘅石雕，咁所以係代表呢印度同埋英國當年嘅互相尊重。好，咁經過一個沙灘呢，叫 Chowpatty 啦，咁然之後導遊小哥話呢，見到有人玩呢個 cricket。咁今日唔係好多人，咁所以就可以落嚟沙灘行一個圈。咁順便經過，下一站就應該係金地嘅 museum。Shall we go? Yeah. Let's go. After Portuguese arrived, they merged all the island for the traveling and for the transportation. Okay. And given the name Bombay. Given the name Bombay. Bombay. You know, 喺印度呢，有好多時有呢啲嘅公共洗手間，咁要俾錢嘅，大概5至10蚊盧比咯。咁就你可以入去廁所。咁啱啱喺個沙灘出嚟就見到。而家去緊金地嘅博物館。咁呢一度呢，就係金地嘅博物館啦。印度其實好多地方都有金地博物館啦，咁呢啲博物館係去招待嘅地方啦。咁呢一個呢，就唔係佢屋企嚟嘅，咁但係呢，你會見到佢嘅生活事蹟啊，同埋呢個嘅平日點樣嘅情況咯。咁佢有好多相喺呢一度。咁其實呢一個嘅金地博物館呢，喺17年至23年啦，其實佢嚟孟買嘅時候住嘅地方，咁佢會展出咗唔同佢嘅住所嘅照片啊，佢生活照啊、書籍啊咁樣樣咯。咁其實你會見到佢喺樓梯轉角位啊，都會顯示出佢同唔同嘅國家元首嘅相片啊。佢嘅展品啊，佢用過嘅東西啊，都會喺呢度展出咯。咁喺2樓呢一度呢，咁隔離會有個臥室咁樣相連嘅，咁就係一個展廳啦。咁你會見到大概有28個嘅微縮影嘅造型啦，去描繪咗金地呢個印度國父啦。咁佢嘅傳奇嘅一生，即係由佢太太結識啊，跟住咧佢死啊，咁跟住喺唔同嘅年份佢做過啲乜嘢大事啊，可能幫到印度唔同嘅地方，可能係搞掂嗰啲鹽嘅稅啊，或者有陣時佢會見到嗰啲嘅同啲軍人點樣對抗啊，咁樣佢都會有一一講述佢唔同嘅特別事蹟喺度咯。咁呢個呢係因為佢係國父啦，咁所以呢，佢係個火葬係特別啲嘅。咁導遊話金地嗰個嘅骨灰呢係拋咗落海嘅，最後。
咁底層啦係一個嘅圖書館啦，全部都係同甘地相關嘅書籍嚟嘅。咁佢有左右兩邊啊，大概佢哋話大概有2萬幾本書咁樣咯。咁你會見到佢又唔外借嘅，咁只係展出嘅啫，咁樣擺喺度。好，咁嚟到呢個富人區啦，嚟咗一個叫做 Hanging Garden 嘅公園，咁就可以行下。咁呢度就係所謂嘅山頂公園啦。咁全部附近呢，就講話有好多靚屋，但係嗰啲主人呢，基本上唔會住喺呢度嘅，因為全部喺外國住。咁呢度嘅保安啦，同埋一啲工人呢，會同佢哋睇住嗰個屋嘅。咁呢度都好舒服，好好行。雖然而家差唔多正午12點啦，11點幾12點，但係呢度好多樹蔭啊，咁所以呢，有啲微風，其實好舒服嘅。zoom埋去遠望呢，導遊呢就話呢係印度首富啊。咁叫做穆海集安巴尼嘅住嘅地方，咁佢5個人住，但係呢一層樓有27層。咁我哋啱啱行完出嚟呢個嘅公園仔啦，咁呢個公園好似感覺上平平無奇，但係裡面其實都幾多西方遊客呢行一圈。咁呢度就係叫富人區。呢個就係價值15億美元嘅豪宅啊 Antilia 就係印度富商住嘅屋企啦。咁樓高差唔多3700萬平方米啦，其實比法國凡爾賽宮大啲嘅啫。裡面大概有500-600名嘅職員去管理咯。樓上有大概有幾個直升機坪嘅，聽聞。咁乜嘢都有㗎啦，豪宅裡面有幾部電梯啊，可以遠眺呢個阿拉伯海。好，嚟返呢個海上清真寺先，尋日入唔到嚟，今日終於好啲，咁就導遊小哥幫我帶我入嚟。咁經過一啲濕立立嘅 local 嘅市場啦，你會見到好犀利，頭頂千斤。咁一路行都會見到啲賣衫嘅鋪頭啦，有賣檳榔我見到，咁就唔輸埋去影啦。咁跟住一路行出去呢，就係海皮嗰度嚟嘅。咁今日好好行，冇乜人。尋日真係不得了，接都接唔入嚟呢個部分。咁海上清真寺呢度呢，其實之前冇條橋嘅，咁但係而家起咗條橋呢，咁就擋住咗。以前啲人就可以直到去過嚟呢一個嘅清真寺。呢個有個不明文規定㗎，咁呢向前方清真寺方向呢，就要向左邊行，右手邊呢，就係回頭。咁呢個就係清真寺啦。咁一路望呢，就係條橋喎。呢條橋以前冇嘅，咁但係呢，起咗呢條橋之後呢，就啲人就唔可以，以前就可以一望望到嘅，但係而家唔得。好，呢個就係海上清真寺啦。咁啊，遠睇係靚嘅，近睇咧係隨門拜啊。Name written in Urdu. Urdu language. OK。The name written in Urdu language. Hazrat Pir Haji Ali Shah. 咁出嚟咧就會見到阿拉伯海啦，有人喺度玩水啦，天氣熱啦，啲人會行出去嗰邊啦，咁我就唔行啦。चप्पल आगे ला चप्पल चेंज जरा चलो
一入，好清楚，唔可以走亂。出口呢度係一個 market 啦，咁左右咧都有人擺檔。咁而家要離開呢個地方啦，咁我哋下一度。啱啱穿過咗萬重嘅車之後咧，入咗嚟貧民窟。咁喺我右手邊咧，其實係 cardboard 嘅小型嘅 business 啦。咁跟住就一路向前行，咁就都係嗰啲小嘅佢哋家庭式經營嘅鋪頭仔。呢度成個小社區咁乜都有，自成一角。That's the floor carpet. 哦，呢個係整地毯嘅，呢個係都係整地下啲牆紙啊等等。That's the small salon. 哦，有理髮鋪啦。Out there's the recycle area. 呢個係外圍，未到去裡面咯。前面見到隻鵝，同埋一隻好可愛嘅羊。Plastic. 佢哋會回收啦，回收場都有啦。好多動物喺度啊！羊啦，鵝啦。That's the boat. That's the plant. 全部綁住晒。好，跟住我哋可以再直行。如果唔跟導遊，都唔知點嚟呢度。This is 衫嚟嘅，佢哋裏面 Cutting going on. 要處理啲衫嘅工廠啦。咁佢哋好多回收嗰啲罐啊，咁樣全部都去晒嚟呢度集中喺度。That's the stove. 哦，嗰啲爐 The burner stove. See how they look. 爛嗰啲嘅剪碎嗰啲嘅膠，我哋再行入去。呢度啲全部都係一啲細嘅小型嘅工廠，一間間咁喺裏面。而家咧就係午膳時間，啲人出晒嚟，呢度比較污糟啲。見到掂唔掂？ See, that's the cardboard cutting area. 哦，呢啲係紙皮。 That's the machine. 哦，咁佢哋住樓上， There's even a 1 tier, 2 tier. 咁佢哋會車下衫啦喺裏面。 People came from urban area Yeah？ to stay and have some work here. 咁我哋沿住呢條小路咧，就周圍行啦。 Now they are because they scrap, car scrap. 哦，揼碎嗰啲車嘅零件。咁我哋可以照行啊。 That's the cardboard. No, cardboard, sorry. Plywood. Plywood. 咁咧呢度咧係將啲衫掩飾嘅地方。咁裡面有工人喺度做緊嘢。咁係用呢啲紅色嘅染料一樽一樽，咁跟住咧就將佢染成唔同嘅顏色，就喺度工廠咁樣代勞啦。咁呢啲全部咧都係一啲嘅摩托車嘅零件啦，洗衣機嘅零件咧就會去晒呢一個貧民窟度打碎啦。 Residential. 咁打散之後咧就去回收站嘅，咁呢度係中途站其中一個，咁啲人就住上邊，咁下邊咧就係工廠，咁啊前邊有一隊嘅 tour。雖然你話貧民窟座又濕又立啦，又多垃圾積聚啦，咁但係咧佢又唔臭嘅喎，成件事係每一個 That's the bag. 哦。 This type of bag color. OK，每一個嘅小型工廠，每一個嘅商鋪咧，佢哋都擺得好整齊啦。
呢一區就係for plastic 嘅，嗰一區咧就係for衫嘅咁樣，都唔錯喎，成個感覺。咁呢度已經係外圍嘅啦，出邊有啲小商店啦、理髮鋪啦等等。See that? 咁呢度咧就係整呢啲嘅，佢話係 luggage bag 嘅嘅工廠嚟嘅，係啦，即係個 luggage bag 嘅皮啊，就喺度做。呢度就係整拖鞋啊、整衫嘅地方。咁跟住咧，我哋沿住一啲嘅好窄嘅巷咧，咁繼續向前行。咁呢度全部係整衫。咁開始行近一啲嘅比較陰暗嘅地方，呢度都係衫。咁我哋向前行，向前行。咁呢度係個貧民窟個外圍啦，全部都係一啲嘅洗衣嘅機啊、雪櫃啊，咁樣收埋過嚟咧就做嘅回收嘅。過馬路，過馬路。呀！極恐怖嘅過馬路。回程嘅時候經過呢個叫做 Dada 嘅車站啦，咁係其中一個孟買非常之繁忙嘅一個火車站之一。These all buildings are older, more than 70-80 years old, and even more. 咁而家回程啦，咁由貧民窟去翻我住嘅地方 Colaba 嘅旅遊區，大概1個鐘頭，連埋塞車咁樣。咁架車望翻出去呢，其實係你新嘅高樓大廈啦，最新嘅 shopping mall 咧又會見到啦。咁你會見到最市井嘅平民百姓住嘅矮嘅樓房，亦會見到啦。中間亦都夾雜住一啲嘅好多唔同特色嘅清真寺，你又會見到啦。咁但係佢雖然咁樣個城市規劃係咁樣，但係整齊嘅喎，你望落去。咁而家咧就要翻去我住嗰邊啦，咁啊休息一下，咁就準備聽日嗰個嘅